我哋嘅 special guest 就係阿 Leona 啦。Hello。其實咧，老實講，我咧就已經將你之前10條片都睇晒㗎啦。我聽到4隻字好吸引，財務自由。我真係好想做到呢一樣嘢。咁Yellow，我知道咧之前 Bitcoin 咧曾經上過6萬啊，跟住咧又跌翻落嚟喎。其實我啲即係中度風險嘅人咧都驚驚地嘅，有冇啲咩方法係即係可以減低呢個風險㗎？其實好多個方法減低呢個風險嘅。咁但係首先咧，我想講一講其實你知唔知點解 Bitcoin 會跌得咁勁先？唔知啊。其實我玩咗咁多年咧，我見到 Bitcoin 升跌咧，其實好正常嘅。即係我睇完咁耐，我覺得哇，好正常呢樣嘢啊，我都係等佢啦。佢跌今次嘅原因咧，就係講緊Bitcoin 用得太多電去掘礦呢樣嘢。OK， 咁第一個人講咧就係Elon Musk 嘅。咁佢暫時喺呢一刻咧，其實佢嗰個影響個 power 咧都幾勁嘅喺呢個 market 度。咁佢一講呢啲嘢，跟住又話 Tesla 唔再收 Bitcoin 啊，話 Bitcoin 其實唔 eco-friendly 啊，呢啲嘢就令到 Bitcoin 跌啦。跟住加上就中國就話想 ban 晒佢哋啲 crypto mining 嘅地方，唔俾佢哋用電去礦Bitcoin。但係咧，我想喺呢度咧再講翻少少，就係其實 Elon Musk 講咗呢樣嘢，但係咧即係由我哋喺 Bitcoin 呢個世界啲人咧，會覺得係有啲 hypocritical 嘅，因為咧其實 Bitcoin 如果你而家睇咧啲數據，佢more than 70% 咧係用啲 green 嘅 energy 去礦嘅，但係咧even actually 之前係有一個 tweet 嘅。就係講Bitcoin 而家用緊 more than 70% eco-friendly 嘅 electricity 啦，跟住 Elon Musk 喺 Twitter 其實係 acknowledge 咗呢樣嘢，即係佢其實佢知嘅，但係咧佢都照講呢樣嘢，佢其實有後邊有陰謀嘅，因為咧 Tesla 咧，我唔知你知唔知啦 ，Tesla 喺美國咧，佢最大嘅 income 咧其實唔係買車，係買嗰啲政府嘅 electricity 嘅 subsidy， 咁咧佢要 project Tesla 係一個好 green 嘅 company， 咁就講呢啲嘢 regarding Bitcoin 啦。咁咪搞到 Bitcoin 上上落落咁咯。咁如果我真係唔想大起大跌，咁我可以做啲咩咧？OK 㗎。首先我哋有傾過即係 farming 啊、staking 呢樣嘢啦。你可以用啲 token 咧 ，let's say 你有 Bitcoin 啦，咁你又唔想放咗佢，因為你可能 hold 住咗一段時間。咁我哋就可以攞佢啲 DeFi 嘅 application 啦，跟住 stake 喺啲protocol 係賺翻啲息嘅。咁 Bitcoin 就因為最大嗰粒，佢啲息唔係話太多，但係佢都有大概10幾至20% 都有嘅，係啊，係揾到㗎。咁如果你喺一個 down 嘅 market 嘅時候喺度 stake 緊 Bitcoin，咁你再賺多可能你賺0.0幾粒啦，咁你一路係咁 lower 緊你個 entry cost， 咁變咗如果佢之後再升翻上去嘅時候咧，你咪好似 minimize 晒啲 cost 啲 risk 咯。咁仲有嘅，即係除咗 Bitcoin，你可以 stake 其他啲 token 啫，即係譬如Cake 啦，之前有講過。咁 stake Cake 之餘咧，其實係有啲平台咧係俾你去 reward 翻第二個 token。佢個原因就係想多啲 liquidity 喺佢哋個 platform 度，咁就有2個 reward 啦。咁但係 on top of that 咧，你可以攞佢 reward 翻你第2個 token 咧，再去 stake 佢其他嘢，咁你就好似有一個looping 嘅 mechanism， 一個 stake 呢個再 stake 呢個，呢個再 stake 嗰個，咁變咗你不停喺度一個 loop 咁賺緊啲息，咁到跌緊嘅時候，你減低緊你個 cost 啦，咁佢升翻嘅時候，你咪賺翻咯。即係話其實 Bitcoin 咧唔係淨係得買同埋賣咁簡單嘅，即係就好似我哋現實世界咁樣。我如果驚嘅話，我買黃金咯，咁就好似買 USDT 咁樣，咁佢同美金掛鈎嘅。咁如果我又覺得我又想分一部分係高風險少少嘅，咁我又可以買一啲新興嘅token 咁樣又得，即係我可以做 farming 又得，做 staking 又得。我其實驚地，我又轉翻落嚟係買一啲穩定幣又得。係啦，即係其實而家
喺 decentralized finance 呢個 category 咧係好多 low to high risk 嘅 products， 係等於同你炒股票嗰啲一樣嘅啫嘛。哦，咁我明啦，即係如果我好想揾多啲錢嘅，咁我去炒股票，我甚至買孖展，咁我好驚，我不如就買晒黃金啦，咁樣都得嘅。係啊，但係 crypto 就有一個好處啦，佢個門檻就好低嘅，即係其實你攞住50蚊港幣，你都可以玩 crypto 玩 DeFi 嘅，係啊。咁我想問下，譬如銀行我要做一個定期啊，咁佢都會控制住我一個時期之內唔可以提取我嘅現金嘅。咁如果係 crypto 世界，有冇話都係有一個時期咁樣限死咗，我唔可以轉走㗎？嗱，crypto 咧做 savings 或者 staking 咧，其實個好處咧就係你隨時可以攞走嘅。有啲係真係有 lock 嘅 savings 嘅，你可能要擺30日、60日或者180日。有啲 rules 嘅，有啲你真係要擺咁耐啦，但係有啲就你可以早啲攞走，但係會減低你啲即係啲息咯。咁有啲咧就係隨時 in and out 冇問題嘅5分鐘得唔得？得啦，1分鐘都得。真係。同埋啲 reward 咧，其實係講緊幾秒咧，你已經見到係有嗰個 reward 喺度噶啦，啲息。即係我一路 refresh 住就見到0.0001咁樣一路跳上去。唔使 refresh 先㗎，佢自動會 update 嘅喺嗰個 page 度。哦，係啊，哇，好先進啊！嗱，當然啦，如果我哋做 farming 或者 staking 呢樣嘢咧，我哋要揾翻啲好嘅平台，同埋揾翻啲高 potential 嘅 token 嘅。咁其實即係唔係咁亂咁抌啲錢落去啲未聽過嘅 token 啊，跟住希望佢會嘭嘭聲咁升好似9幣咁，即係唔會有呢啲咁樣，可能會有嘅，但係咧你唔想咁，你想減低你個風險，你就要做少少 research 啦。咁好多唔同嘅 project 有唔同嘅，即係佢想做嘅嘢係唔同噶嘛。即係好似 PancakeSwap 咁，佢係一個 exchange 啦，但係佢亦都有farms 啦，有 staking 啦。咁如果其他嘅平台，好似之前有講過Binance 啦，或者係Aave 啦，就係borrowing and lending 呢啲平台嘅。即係佢每一個 project 都會去有個原因存在嘅，係即係如果講翻好似 Dogecoin 嗰啲咁，因為之前咧 Dogecoin 其實係真係係一個 joke 嘅 coin 起咗出嚟，咁就係俾人炒得好高啦，但係佢冇用途嘅，咁即係大家要自己睇下咯。你覺得呢啲咁樣嘅 token 冇用途嘅，值唔值得去買啊？定係你真係睇下啲 project 係好有 idea 嘅，做緊好多唔同有 innovate 過嘅，呢啲係咪先值得去買咧？去擺啲錢落去咧？有一個好搞笑嘅平台叫做 Pancake Bunny， 即係兔仔。咁咧佢都有啲叫做 no loss 嘅 lottery， 你係擺佢個 Bunny token 或者係 Pancake 嘅 token 擺落去 ，OK？ 咁大家擺晒落去個 pool 度啦，佢會咧去賺啲息翻嚟，咁成個 prize pool 咧就係賺咗嗰啲息。跟住咧，如果at the end 會有揀一個 winner， 一個 winner 啦，嗰個人贏晒嗰啲，咁其他有擺入去嗰個 pool 入邊嗰啲 token 就會回翻俾嗰啲人咯。即係贏嗰個人咧係就係贏儲到嗰啲息嘅啫，咁就變咗好特別咯。你係唔會輸嘅咯，咁你唔可以成日都入去玩呢個 no loss 嘅 lottery 咯。哦，聽到其實都幾好玩喎，但係咧係咪都需要我哋點講咧？係咪都需要我哋去了解嗰間公司背後穩唔穩陣㗎？因為佢如果突然間推出一啲 lottery 啊，或者唔同嘅 game，我哋又衝入去玩，其實會唔會都有風險嘅咧？啊，呢個問得好好，係啊，其實所有嘅 DeFi 嘅 application 都有 risk 嘅。咁點樣去 screen 下邊啲係安全嘅咧？其實有 audit 嘅公司嘅，咁最大間就係叫做 CertiK 啦。佢 audit 啲乜嘢咧？所有嘅呢啲 DeFi 嘅平台咧，係透過啲叫做 smart contract。咁啲 smart contract 其實係 programming code 嚟嘅。咁所有 code 都係啦，可能有啲 bug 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啲 audit 公司咧就會 go through 晒呢啲所有嘅 smart contract，make sure 就係所有 code 係冇乜問題，跟住會俾一個 score 嘅。咁你可以上佢哋個 website 睇翻你想玩嗰個平台咧，佢有幾高翻佢個 security。咁你唔變咗即係有個你安心啲咯。係，即係好似我哋買股票就要睇翻佢公司背後嗰啲業績啊，或者係真正嘅業務係做啲咩先至好入場。如果唔係就好容易跌嘅時候就哇乜都冇晒啦咁。係啊。咁除咗 Pancake Lottery 有其他嘅 lottery， 但係有個玩法就唔同啦。之前我哋咪有個直播嘅，係講係啊，我有睇啊，係咪抽地啊？係啦，係抽地嘅。咁抽啲笪地咧，你就要 hold 住佢嗰個 Alice token 啦，都係佢哋個虛擬貨幣。咁但係呢個 token 就好特別嘅，
佢除咗係一個 crypto 咧，亦都係一個 in-game 嘅 currency。係咁可以喺嗰個 game 入邊咧，去用嚟買啲唔同嘅 items 啊，或者你想買啲 material 去起呢間屋仔啊，即係呢啲用途咯。Alice 嗰笪地咧，其實有啲咩用途咧？就係可以租俾人哋喺個 game 入邊玩，咁你又可以喺啲 open marketplace 度賣咗佢啦。租俾人都得。係啊。咁有冇租收翻㗎？有㗎。真係有㗎。係啊，咁你就收翻啲 Alice 幣。係啦。收翻啲 Alice 做 rent， 係啊，你亦都可以賣就去俾其他人嘅。咁有啲 open marketplace 叫好似 OpenSea 啦，好似 eBay 啊、Amazon 咁啊 Carousel， 好似呢啲咁樣嘅平台，你就可以擺你個 item 喺上邊，你個 NFT， 跟住咧佢就其他人可以 bid， 跟住買你個笪地，咁你又可以轉到俾佢啦。即係唔需要話我一定喺隻 game 入邊做 trading 嘅，其實出邊都有啲平台俾我哋去買賣。係啊，即係嗱 game 入邊就有個 marketplace 啦，咁但係有 outside 嘅平台都可以做到呢啲 transaction 㗎，係啊，幾特別咯，係。係喎，咁你抽唔抽到啊？我就抽唔做，但係咧，我哋有位朋友係抽得中嘅，係actually有2個朋友抽得中，我都好 lucky 嘅，因為你諗下佢得900幾個笪地係攞出嚟第一批攞出嚟俾人抽嘛，但係唔知個飛數好似都成幾千萬個飛係有派出去嘅，咁你諗下幾千萬入邊你得900個中嘅，好 lucky，好 lucky 啦，係啊，其實我有少少似香港咧買一手樓抽，係 exactly 係一模一樣㗎，係啊，咁嗱 NFT 即係笪地其實一個 NFT 啦，咁。除咗地啊、in-game item 啊，咁相信你有聽過，可能係有啲 art piece 啊或者音樂啦，都係可以做到 NFT 噶嘛。之前但係嗰啲 art piece 係實體嘅喎，係咪啊？digital 嘅 art 嘅，有啲仲超特別，佢喺一個 in-game 有一個叫做 Decentraland 同埋 Sandbox， 都係 virtual game 嚟嘅。佢哋直情喺啲 game 入邊咧起咗嗰啲 art museum 啊。跟住你可以入去咧，就係即係睇到呢啲 digital 嘅 art 咯。佢掛咗啲 NFT 喺個 museum 入邊，超搞笑。咦，咁係咪即係話，如果譬如我識 3D 嘅，咁我3D 整咗個 model 出嚟，咁整隻公仔，咁我就拎出去賣都得㗎，係就係成為一個 NFT，睇下有冇人幫我買咁樣啦。係啊。哦，好多玩法喎都。係啊，好似最近都有單新聞話係嘅 K11 Museum 都嚟緊會做個 NFT 嘅 showcase 啊嘛。係啊，所以你可以諗，其實呢個世界已經係 branch 緊出去㗎啦。好犀利！我突然間覺得呢個世界好大，唔係淨係我哋見到嘅，仲係我哋見唔到嘅地方，其實都已經 expand 緊。係啊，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歌手香港嘅歌手叫做 HanJin 咧？哦，陳奐仁。啊，係啦，就係佢。咁咧最近咧佢都出咗一個 NFT 嘅 music album，咁咧佢限量係得一個嘅啫，即係佢第一次出係得一個嘅啫。咁變咗係 limited edition 啦，係咪？得一個啊嘛，全世界得一個一版啊嘛。咁咪好值錢咯。係啦，咁嗰陣時咧，佢就賣咗7個以太幣 ，7 Ethereum。咁嗰陣時就已經唔記得佢值幾多錢啦，咁好多啦就。咁即係 NFT 呢個世界，除咗你話 digital art 啊、music 啊，其實你可以 create 到好多 digital 嘅 collectible。咁你每一樣嘢咧就可以 fix 死佢個限量。哦，即係一定係限量，唔可以譬如我 create 咗一個 3D model 出嚟 copy and paste 好多，咁就唔值錢啊。其實你可以咁做嘅，但係就即係你可以 create 一個 3D 嘅 model，跟住咧decide 你究竟想有幾多呢一個 3D 嘅 model。即係由個 creator 去 design，咁佢衡量點樣先可以賺到最多嘅錢。係啦，冇錯，係啦。咁變咗你越少越 rare 嘅時候，咁咪嗰樣嘢好似值錢啲咯，特別啲咯，係咪？咁答翻你最初頭嗰個問題啦，我點樣可以 achieve 到呢個 financial freedom？就係透過我哋頭先講到咁多樣嘢，即係可能係 staking 嗰樣嘢，或者 farming，我哋都要揾翻啲安全嘅平台啦，安全啲貨幣啲虛擬貨幣啦，去做到嗰樣嘢啦，或者係你可能會玩唔同嘅嘢，可能係 play 啲 crypto 嘅 game 去賺翻啲 crypto 啦。六合彩啊，去係 lucky draw 啊，可能得閒抽下啲地啊，即係咁變咗你成個 portfolio 好似 diversify 晒，咁你就好多個方法去 achieve 到你個 goal 咯，即係你可以 achieve 到你個 financial freedom through 咁多唔同嘅 crypto 嘅玩法。即係呢個 crypto 嘅世界都真係好大。即
即係如果我突然間係好想玩唔同嘅 lottery 啊，或者係買賣一啲 NFT 又得。我如果突然間好想保守啲嘅，我買翻一啲同美金掛鈎嘅一啲 token 又得咁樣，因為好多玩法。係啊。咁所以咧 achieve financial freedom 咧，我覺得係唔一個難嘅事嚟嘅，其實好簡單，你真係可以 step by step 細 very small baby steps 去開始投入呢個世界，已經做到你想做嘅嘢啦。好啊，不過咧我都要跟住你嘅 channel， 慢慢睇下你有啲咩好嘅推介，我先至可以一齊達到呢個 financial freedom。咁我希望之後我哋啲 episode 都可以幫到你，同埋可以幫到大家去 achieve 到我哋個 goal financial freedom。好啊，咁大家就記得 subscribe 啦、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記得撳埋個鐘仔。